師傅，聽人話咧，辦公室選址咧望海就最好，望馬路就有煞氣喎，係唔係真㗎？嗱，邊個唔想有大海景嘅辦公室啊？第一，有冇得坐一個問題啦，第二，點樣坐法係一個問題，第三咧，喺我哋嚟講咧，到底呢個海喺你嘅邊個方位都係個問題嚟嘅噃。我哋之前都講過啦，如果你話冇靠背住個海，大海茫茫，喺我哋嚟講咧，就貴人嘅力量唔夠喎。咁但係如果望到海，望頭靚嘅當然好。其實咧，海景我哋中國人話山管人丁，水管財運，有海景其實原則上係好啲嘅。如果咁啱仲喺而家九運最靚嘅方位向正北嘅話咧，咁的而且確係有20年嘅財運㗎。至於馬路咧，喺我哋嚟講咧，就要睇下你個距離啦。馬路其實都係虛水嚟喎，都可以當水睇。但係如果馬路呢個局太亂嘅，好多馬路走嚟走去嘅話咧，其實都係煞氣。同埋咧，所有馬路天橋都會影響高5層、低5層嘅樓層嘅，望正梗係會差少少啦。